大家好，又係我 James。今日咧我就喺赤徑。今日咧就係3月19號，聽日咧就係3月20春分。我哋打算係今晚就喺赤徑露營，聽朝一早上去蚺蛇尖睇日出。點解會揀春分去睇日出呢？其實今次咧都唔係第一次噶啦。舊年咧我哋都係春分上咗去蚺蛇尖度睇日出。咁啊，春分咧就係或者秋分咧，都係一年裏邊咧將日頭同夜晚啱好12個鐘分開嘅。咁如果春分同埋秋分上去咧，就唔使咁早起身，亦春天又同埋秋天亦都唔使咁凍。去片前都要提一提大家，蚺蛇尖嘅山路非常之艱險難行嘅，最少咧都有3個峭壁要上要落。咁啊，大家要安全着想啊，唔好人行你又行。呢味咩嚟㗎？俄羅斯牛肉啊？牛肋條啊？係啊。牛肋條。咁俄羅斯牛肉可以用好多牛類嘅嘢都得㗎嘛。而家係朝早差唔多4點，我而家咧就起咗身去廁所，咁啊班師兄啊仲瞓緊。因為見到呢個咧就係赤徑嗰個公廁，但係我哋應該就係向呢個方向行。M043，我哋就由呢度開始出發，上去蚺蛇尖睇日出。而家大家準備出發啦。唔係啊，就咁玩。啲師兄一路帶頭啊，我一路跟住佢哋。而家我哋終於去到大浪坳咧，已經行到成身興晒啦，要換衫啊！準備登山。蚺蛇尖。而家我喺大浪坳啊，上蚺蛇尖。6點鐘到山頂。哇！出晒奶力先追到前邊啊！影到嚇，影相。冇啊，冇嘢睇啊，冇效果定係影唔到，咩睇唔到？影唔到，影唔到。第二隊仲喺後邊，睇到嗰幾點光嘛？我哋同佢距離大約1公里。影到啊？唔係影到2點光咯。嗌加油啊！加油！我懷疑咧，阿鐘就翻轉頭㗎啦。而家5點50分，而家距離蚺蛇尖應該仲有幾十米啫。月光嚟嘅。影唔到相啊！真係。唔係你夜晚要開個 light。東面啲紅霞已經出嚟啦，但唔使驚啊，個太陽未出㗎。蚺蛇尖頂。追上嚟先，睇下佢何方人先。何方人物咁犀利？追住上。嚟，我兜個圈先。你入兜嚟啊！兜個圈。兜圈。 4人啊！提我啊，跟住乜我 PK 啊！
喂，今日3月20號，春分25年，我哋94有先行部隊上咗嚟呢個蘭蛇尖，咁啊非常之好。好嘢，仲有幾步路咋？唉，好嘢468，哇！好。我哋今朝就係喺下面個海灘出發上山。光滿天，路邊有一間旅店。好歌。七星不做苦勞。唉，好嘢！以前後生上過嚟好多次啦係啊。唉，而家隻腳有事啊，唔係好快車上到嚟。係啊，哇！真係要預多1個鐘頭塞，真係。睇下你行先。係啊。3月20號10點鐘，
翻到嚟赤徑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你喜歡我呢條片嘅呢，就俾個 like 我，因為我自己都保證唔到個個禮拜可以去行山嘅，所以咧你最好就訂閱我嘅頻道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咁我一有新片呢，你就收到通知。仲有最重要就係留言俾意見我，同埋分享俾朋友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